嗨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俊 channel。OK， 好，100位訂閱我就會見到隻貓啦，你哋就會睇到隻貓。咁我屋企總共有2隻貓，最靚嗰隻咧就係紫金戰柴。100位訂閱嗰陣時，我哋就會撈佢出嚟啦，佢真係好得意啊！好。但係點解我會播音樂我都唔知啊。我總之我就想播啲音樂啦吓 ，Go！好，Go！我哋入 game。Go！咁呢個釣竿咧就係新手到嘅啫，但係要一樣4500蚊就買到啦，非常之簡單，就喺呢度啦，4500蚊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如果中意我呢個條影片嘅話，就俾 like 同埋 subscribe 加訂閱我，每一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都會令我好開心。咁咧100位訂閱嗰陣時，我哋就會露面啦，我隻波子好得意噶。好啦，就咁啦，到時見，拜拜。